所以一陣開飯我就食啦。冇錯，因為今日有化妝，嘻嘻。Hello from 名古屋 so happy so happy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點解我隻眼咁紅？好紅咩？可能係個 filter 啩。抱抱我點樣可以真聲唱到我邊排？你講緊你係講緊 pre-chorus 啊？即係就抱住處境，唔係咩嚟㗎？就放咩？我成日都諗一諗㗎咯。就放下痛楚，一起放煙花，係嘛？係。就放下痛楚，一起放煙花。我上次咧係咪戴翻個頭箍啲啊？我今日好似冇頭髮咁，個頭好似冇咗。啊！我個頭又出返嚟啦！好嘢！啊！我唔知點解咧，近期咧我個 Hello from 名古屋，你有名古屋一齊去吧？你哋咁開心，好掛住你。7月4號見。下次我去播 Helen 玩嘢。佢個 part 係嗰 part，比之前精神咗。時髦，因為今日又化妝。就放下痛楚，一起放煙花，就放下猛感，基本沉迷當下。其實佢係有少少轉嘅，即係佢唔係完全真聲。係。有個竅門就係又係 Hello from 名古屋。哇！就係咧，你唱高音嘅時候咧，唔好諗住向上邊唱，你諗住向下邊唱。你攞隻手指篤嘅話咧，會易啲嘅。即係例如，就放下痛楚，一起放煙花，就放下敏感，基本沉迷當下。嚇！會好啲，會好過向上。點啊 ？Hello from 自己屋企 ，Hello from 港島東。我唔想知大家住邊啊！唔好報你哋嘅地址俾我啊！Con 好靚啊！嘻嘻，多謝。今日係藍色，平時打開紫色同藍色多，點唱都係咁好聽。I am not Kitty. What do you mean? Hello， 有冇去玩啊？大家有啲動靜。Hello from Bubble Tea。冚個被先。李生其實我冇特別中意 Hello Kitty 嘅。我費事大家開始送啲 Hello Kitty 俾我，唔使啊，多謝。返工返到好攰，成日喺屋企休息，幾好啊！我最中意留喺屋企休息噶啦，完全理解。不過咧，呢個早安行人最好，病咗冇得去玩，哎呀，心心。端午節有冇食傻？我未食喎。頭上嘅 Hello Kitty 冇喺邊度買？呢個係 fans 送㗎，好似係，唔係。其實呢個唔係 exactly 係 fans 送，但係唔知點解喺我屋企。我有另外一個係 fans 送嘅。考完試就冇 event，有，不過你要等到7月咯。今日都要返工，沙利亞。好似呢個係每年端午節都一定要重新再睇過嘅一樣嘢。沙利亞。我見到一條 reels 係啲人話點解咧香港人端午節嗰陣要食粽同埋食沙利亞？唔使食沙利亞，係沙利亞。沙利亞。其實究竟佢講緊啲咩咧？雖然我都淨係聽到沙利亞。Mocha 好好飲啊！近排試咗啦，但係咧 Mocha 咧係間應該 suppose 間 cafe 都會有咯。有啲咧係用朱古力醬沖，有啲係用朱古力
黑朱古力嘅一粒粒去沖。我翻嗰間 cafe 咧就係用一粒粒黑朱古力去沖，所以就唔甜，因為唔會加糖。出街影相劉海會噴定型？會啊，不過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噴 spray， 即係除非係戶外活動，然後我長期都要被風吹，然後我覺得要 keep 住嘅，咁我就會噴 spray 咯。但係如果唔係咧，我就唔係好中意噴，因為要洗頭。睇完 Toy Story 5好好睇，想劇透啊！我冇諗住睇，因為但係呢度可能有其他人想睇啊。好似阿夢咁成日攞人哋啲就唔係啊，呢個唔係我攞走㗎，我唔會攞走人哋啲嘢㗎。但係佢就無啦啦出現咗喺我間房。好中意呢個頭箍，唔係，只係我身邊暫時得呢一個頭箍，所以我就攞呢個。如果開站叫咩名好啊？唔知你諗下啦，好難諗啊！我覺得幾時整中分頭？我覺得其實我想㗎，但係咧，我覺得我開中分咧，我額頭好大啊，所以我嘅 comfort zone 都係有翻一撇音。有幾多個耳窿？我有2個。其實我之前係釘過，我有釘過耳骨，但係我發炎得好勁，所以我就冇再理佢，然後我就埋咗口啦。大家因為我唔想喐個手機，我一喐個手機咧，佢就有機會跌啦。所以如果你哋見到我冇覆你嘅message， 然後你真係好想我睇到嘅話咧，你可以 send 多幾次。十色呀，6、7、9、掛住阿卓一毅睇到啦。嚟緊之後會有咩新嘅 project？ 我哋暫時咧最大嘅 project 咧就係7月4號啦。唔係講笑，7月4號真係好多嘢可以睇，好多驚喜。記住要嚟啊！唔好唔嚟啊！如果唔係你會 miss 咗好多嘢嘅。7月4號，我哋而家都係積極籌備中。下首歌幾時出？咁快想聽下首歌啦？聽熟晒再見未啊？釘耳窿會唔會好痛？我覺得釘耳窿唔痛，但係佢發炎嘅時候就痛。即係例如你可能釘咗耳窿就瞓覺咧，你唔小心戳到佢，因為咧你初初釘嘅時候咧，你會唔記得自己釘咗耳窿㗎。跟住之後咧，你可能戴口罩啊、戴耳機嗰陣咧，就一日跟住咧就痛到咧 ，Oh my god！嗰陣咧係我釘耳窿嗰陣係中學，係咪中學咧？好似係中學。跟住中學嗰排咧，好興戴口罩啦，我唔知點解，可能返學想遮住自己個樣，我唔知。有一期係好興戴口罩，跟住咧，我一除口罩嗰陣咧，一棘親嗰下咧，我即刻暈低，痛到。然後咧，你棘到佢之後咧，佢就痛啦，你扯傷咗佢啦，佢就開始發炎。發炎會點咧？會流膿。然後咧，啲膿咧就會結焦啦，結咗喺你嗰個耳環個針嗰度啦。然後你每次一除咧，你又要再痛多次啊。然後咧，佢會埋口嘛，跟住你一戴嗰陣咧，又再痛多次啦。所以咧，我會話你釘咗耳珠先。如果耳珠咧你接受到咧，你先再釘耳骨或者耳窩或者啲咩咯。7月4號仲有飛有噶。不過 VIP 冇晒咯，得翻General Entry 應該係，我估開咗我個站之後，終於唔使驗睇 live。其實你係咩啊？你係邊個站啊？即係你係本身係咩站啊？咁快老人痴呆成日嘅你，Hello， 要幫我唱埋新頭箍得？你係每次 live 都可以戴唔同嘅頭箍係咪？唉，不過咧，我覺得耳骨特別容易埋口啦，跟住耳窿即係耳珠嗰個咧，其實就還好咯，我覺得。
小翠開咗我個同感共享。你啱啱釘個耳窿啊，係咪？可唔可以再約定動作？可以。中學俾釘耳窿可以啊。Spotify ID 轉換率到80萬，耶！可以，多謝大家。啱啱講咩？中學俾釘耳窿㗎，不過咧佢釘嗰個耳窿佢有規定咯。我哋學校淨係可以黑色、白色或者銀色啦，同埋藍色咯，深藍色。耳針係唔得㗎啦，即係透明嘅耳針係唔得㗎。我都唔知點解。估下，準備追埋二期生妹妹，好加油！我哋都未有二期生，你就準備好追啦。小卓大學讀咩科？我係讀 Food and Nutritional Science。1號係 Hidden 仔，好笑啊！你哋嘅代拍1、2、3號，讀書讀到邊 ？Bachelor 咯，Bachelor degree 啊，畢咗業啦，就係咁咯。Hi，會唔會同細佬同場啊？應該會啩，我覺得遲早有一日都會嘅。叫佢加油啦！俾釘耳窿俾啊！好多學校都俾㗎，唔會唔俾㗎喎，因為有啲係小學已經釘咗㗎啦嘛。想知幾時開飯？我都想知佢幾時開飯。我等緊啊！嘻嘻嘻，二期生選拔，我會唔會睇啊？其實我想去睇啊！哈哈嚇唔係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曾經我係被選拔嗰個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就坐喺度望住班二期生選拔咁樣咧，個心情係有啲唔係好同。到呢啲科多靚女，我讀嗰陣又唔係好覺喎，嘻嘻。成班釘完耳骨用膠紙黐住啫嚇，咁你哋嗰個耳骨唔使一路插住支針喺度嘅咩？如果你插住支針喺度，跟住再貼膠紙嘅話，唔會凸起嘅咩？晚上好，所以二期生去唔到已經炸。咩叫已經炸？3期之後嘅我可能去。但係唔係努力練歌。小翠要變師姐，其實小翠已經變咗師姐，你明唔明啊？釘耳骨好靚，但釘咗咁未試過發炎，真係咩？我唔記得咗我係釘過兩邊定係釘一邊咯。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但係我記得係瞓覺好痛咯，因為耳骨啊嘛，一瞓落去嗰陣咧，跟住去到戴又辛苦，唔戴又辛苦，所以Hello， 想知會唔會有 Idol Boys？ 你要問阿伯喎呢個，或者你想唔想？你想嘅話咧，你就催促下吧。有咩建議俾二期生？我嘅意見就係千祈唔好化濃妝咯，呢個係衷心真心嘅建議，因為咧始終都係會見真章，你化得幾濃，或者呢啲相 P 得幾勁，始終都係要跟見真人，知唔知道？學阿伯話齋，畫多一筆就老多一歲啦。除咗我唔會建議出妝搞，我有想出㗎，但係我唔知點樣拍得好睇啲啊！我嘗試過幾次㗎啦，但係我仲未揾到一個可以拍得好睇嘅一個角度，所以我再試驗下先。參加二期生唔知入唔入到圍，加油！我有立過一眼咯，因為我都好好奇，跟住我就問阿伯：阿伯，我可唔可以睇下？我可唔可以睇下咁樣？跟住佢就話：睇咯，嗱，我睇完之後咧，我嘅意見就係唔好 P 太勁，千祈唔好啊，唔好落 filter，因為睇得出嘅。我睇得出，阿伯都睇得出，知唔知啊？阿伯睇個女仲多過我，知道？千祈唔可以濃妝。其實我今日咁樣咧，都叫做濃妝噶啦。我係因為要影相，所以我先至要上鏡，所以我先至化濃啲咋。知唔知道？選一期嗰陣有冇緊張？其實冇話好緊張喎，因為咧我係抱住一個，因為我嗰陣係同一大班 friend 一齊去噶嘛。咁跟住之後咧，再加上
我有種覺得你如果嗰刻淆底嘅話咧，你就一世都冇噶啦，所以係我同你死過嗰種咯。有冇 con 推介？我近期買咗一隻新嘅 con， 等我試完之後再同大家講，因為佢睇落好靚，嘻嘻。不過咧，我近期打得多嘅都係 Lemonade 咯。會喐佢先。我幾中意佢嘅紫色，紫色唔知點解特別好睇。想睇格噔噔，檸檬，快啲計吧！想試下咩染色嘅頭髮？我想試下咩？744最近同我都係呢啲句 L 的啦，好多謝你讚佢啊！我幫你轉達。早晨，如果呢副 con 好襯得正，想參加2期生，但係我係男仔。我係有見到有男仔報嘅，不過就係啦。其實我唔知點定義好咧，即係偶像女生係偶像女生啊嘛。咁但係我又唔會話唔俾男仔去報，即係你都可以報，但係唔會入圍咁解啫。即係我唔知點講好啊，因為我都真係有見到有男仔去 apply 嘅，但係係咯，等下啦，大家，我相信會有偶像男生嘅一日嘅，我相信，我堅信，因為我同 Cindy 成日都喺度講。男仔報會點？又冇咩點嘅，我會望一望咯，跟住係咯，完噶啦，望完就完噶啦。如果咧，大家真係好想要，好想要偶像男生咧，請投稿去同阿拔講聲，即係你哋要俾阿拔咧有嗰個信心，即係覺得偶像男生呢樣嘢咧係搞得成嘅，係啦，要着女裝面試。唔係啊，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你真係有呢一個決心，然後你又覺得係行得通嘅，你又好有呢個自信，想嘗試一下嘅，其實我唔排斥呢樣嘢㗎，即係我覺得係 respect 㗎，我會想睇嘅，真心，加油！而家未截止㗎，大家仲可以繼續報名㗎，Let's go，Let's go，係啦，如果大家咧真係有心嘅話咧，唔好諗住玩下，阿拔如果真係搞咧，佢真係會認真搞嘅，所以你哋都諗住認真想要嘅話咧，就認真，係咯，認真。等先，太多啊！覺得搞得成都難，唔係，其實偶像男生咧，偶像咧都要符合一定嘅年紀嘅，信唔信？啱啱好似有個貓兒係咪？勇氣加好多分咁 ，Bubbles 搞咗1年，真心好成功。哎呀，揀呢啲。專屬可以做咩好？你可以思考下，特別啲嘅會好啲咯。即係一啲太普通嗰啲咧，我會一係咧就唔記得咗，一係咧就會同其他人道歉先嗎？好。搞死阿爸！其實我覺得佢係 enjoy 嘅，咁所以應該都未去到佢會死嘅，應該。佢話要做多10年以上㗎嘛，咁呢10年入邊再搞多個偶像男生都唔奇啊，係咪？即係可能佢女生搞完之後，佢覺得都係有個鋪癮啊，我都係想搞翻男生咁樣。Who knows？係咪？諗下專屬，你有冇份㗎？我淨係俾專屬我啲 page 㗎咋。咩叫埋齋啊？心心 OK，心心。KC 揾你啊 KC，如果7月4號可唔可以同你定專屬嘅動作？可以呀，或者你可以提前同我講定都好。發夢夢到嚟做 Bubbles 嘅面，但係個個都好餓。
哎呀，發夢啫。雖然我係有啲惡嘅，不過，嘿嘿，我好惡㗎，我好惡㗎，知唔知道？嘿嘿。香港 ADP 有冇機會同 Cypher 合作？Cypher 我哋之前咪喺TVB 有個慈善節目，我哋有同台表演過㗎。哦，冇睇，哦，捉到。今日黑雨，今日有黑雨咩？唔係琴日黑雨咩？我咪時空錯亂咗啊！有啲水廁所，但係唱歌擔當，多謝你啊！大家我哋唔係，因為我哋各有各長處咯。會唔會想快啲突破啊？我其實睇得好淡嘅呢樣嘢有咁就梗係好啦。不過我比較想係喺唔係單止喺網絡世界咯，即係喺呢個現實世界度都可以多啲人識咯。入屋，我覺得現實世界重要啲，唔好定呢個網絡世界。7月4號會唔會有專屬㗎？我見到咪俾咯，你問我咪俾咯，二尾。琴日先係黑雨成二，係咯，我琴日係咪？琴日我哋係風雨不改，都係要照練舞啊，就係咁。冇咩 friend 追 IDG， 咁你要推佢哋一齊去追嘛？專屬做動漫動作得唔得？得，實得㗎。不過之前好似有個人攞咗一個做專屬咯，係咪就係你啊？陳生嘅專屬，陳生冇專屬喎，陳生冇要求過專屬喎，因為可唔可以俾專屬？可以，係咪就係你啊？阿 Ocean， 你係咪呢個係咪就係你嘅專屬啊？呢個係邊個嘅專屬啊？我唔記得咗啦，唔好意思啊，呢個係新嘅專屬嚟嘅，記得。呢個係邊個嚟㗎？唔該出嚟認領翻 ，please。除咗可唔可以劇透？劇透嚟講咧，我哋係有呢個，我哋會有新嘅歌啦，亦都會有新嘅編舞啦。但係唔得，我真係有啲急了，我要去個廁所先。唔好意思啊 ，I'm so sorry，等我轉翻嚟啊！揾隻嘢嚟頂一頂先。去咗邊啊？呢度有隻。嗱，佢幫我頂住先啊！我去個廁所。OK。翻嚟啦！好恐怖？有咩好恐怖啊？吓？聽到 BGM？Hi， 做咩啊？講我壞話？做咩講我壞話？邊個講我壞話？我哋錯咗？你哋係咪有啲咩妄想症啊？點解咁快？去個廁所要幾耐啊？6個鐘有冇冷氣㗎？冷氣要自備啊！窗簾喐咗，
唔好意思啊，我唔驚呢啲嘢㗎，我完全唔驚㗎，見唔見到？去個廁所係咁快㗎啦，痛㗎有啲。點解副康嘅高光唔會亂轉？因為咧 ，OK 啊，我收到你啦，我知係你專屬啦。因為呢個係定軸高光嚟嘅，定軸嗰啲係唔會喐㗎。可唔可以俾專屬？可以。屋企有幾多隻波加曼？其實我係我數唔清啊，太多啦。因為仲有啲係重複嘅。你嘅似冇洗手，我唔會好似你咁污糟啊 ，sorry。Bubble 上面邊個最 mean？其實我哋都不分上下啦，即係大家都 mean 嘅。不過我覺得我都算頗 mean 嗰幾個嚟嘅。依家線上同你另一個見面，其實見面動作係咩嚟㗎？我發現咧好多呢啲嘅術語咧，我都唔係好清楚。即係嗱，專屬手勢我明啦，跟住見面手唔係約定手勢、見面手勢，咁嗰啲係算係專屬定唔專屬？皮膚好似好咗，多謝，因為落咗 filter。哈哈，定軸高光會傷眼，唔會啊，嘻嘻。冇事㗎，放心啦。多過隻 game，隻 game 得一隻波加曼㗎啫。咁邊都係跟阿徐學，嘿嘿，嘻嘻。扮下假嚕係，等我諗下先。其實唔係咁嘅佢。社交好，中間好，大家好。Hello， 大家好，我係Hello， 大家好，我係嘉聯啊。冇錯。阿貢包，我知啊，但係阿貢包而家好似變咗做人哋嘅專屬。阿貢包係呢個啊嘛。可唔可以講下 after party 其實做乜㗎？我都唔知，哈哈，我都真係唔知。玩咯，當玩咯。你覺得邊個成員最 nice？ 最 nice 最 nice 最 nice nice 最 nice 最 nice 我都覺得其實係 Cindy 嘅，最 nice 嚟講係 Cindy 嘅，但係講緊唔係話其他人唔 nice， 但係因為我哋太 friend 咧，明唔明啊？即係我哋唔會好禮貌咁對住大家。你今日想食咩啊？哎呀，唔該晒你，哇，多謝晒，哇，你今日好靚喎！即係我哋唔會咁樣講嘢咯，你明唔明啊？所以我點樣講大家好 nice， 大家唔 nice， 其實係朋友嗰隻咯，你明唔明？咁但係佢哋對住你哋有可能唔同噶嘛，即係我哋對住大家，同我哋對住你嗰個對待係會有少少唔同噶嘛，你明唔明？係咪全部站都有專屬？暫時唔係，有啲站係冇專屬嘅。通常係佢哋要求嘅話，我就會俾專屬咯。好難諗噶嘛，你明唔明啊？好難記噶嘛，同埋最天然呆啊！天然呆其實係一定阿夢咯。阿夢都唔係天然呆，阿夢係呆。對唔安康，隨機扮演一個合唱團成員。你玩我喎，我連佢哋啲名都未記得晒喎。我見過佢哋2次咋，係咯，2次、2、3次、3次，
睇住阿卓啊，我掛住阿卓啊。哎呀，扮演公公關係啊！今日未食傻喎，因為我食完傻我就食唔到飯，所以冇食傻。我算唔算卓 fans？有冇得專屬㗎？我覺得你都算嘅，都算嘅。Bird has made outstanding musical contributions by skillfully supporting idol girls. I with his exceptional talent and creativity. 咩叫 I with 啊？我明你想講咩嘅。Thank you。動漫節會去 day 幾？我唔記得，哈哈，嘻嘻。因為我嗰啲 event 我通常前一日先至知我下一日做咩，我唔記得啲日子，係我就會 mark 喺個 schedule 度咯。阿夢平時係咪好呆？但係佢好精力，反而慢啲咯，其實。做咩啊？句號問號係咩嚟㗎？我係咪 skip 咗你啲 comment 啊？買咗488，有冇機會送禮物俾我？應該都有嘅，我相信，因為我都未知實際嘅安排係點，但我相信會有空隙係可以同大家互動下嘅，我相信，我希望有啦。有飯食未？好似未。我阿媽未嗌我，佢串我嗰時反應好快，係咯。咁應該係睇佢想唔想用腦咯。我估成員最酷係 Yoyo 都酷嘅。扮下 Fiona 係好啊。我覺得我個樣幾似 Fiona。除咗可唔可以同我講生日快樂？動漫節同我定專屬動作，我淨係俾我嘅 page 㗎咋。你有冇幫我開 page 嘅？串我嗰時想用腦有咋？唉，你中意啦，你中意點諗咪點諗啦。你望下阿夢嘅樣先，即係你有冇 feel 到佢嗰種嫌棄？阿夢咧有時唔講啦，但係其實佢心入邊嘅嫌棄咧擺咗上塊面度，等你自己體會下啦。Alpha 係Alpha 通常笑嗰陣咧係意氣拍下笑，或者係擘大個口笑啫，哈咁。冇整 page 嘅天賦咁冇咯，因為我又覺得係呢個我俾我啲 page 嘅特權咯。如果唔係個個都有嘅，咁我又覺得對啲 page 唔係好公平。6月入不 final 小菜打氣，加油！加油！扮阿傻姐係佢其實成日咧都會做一個動作同埋一個表情，就咁樣，第5行喺台上面，其實見唔見到？我唔知，我要試下企喺個台上面，我先知。我未企上個台度，我唔知。如果大家想我一眼就望到你咧，咁你需要啲咩咧？燈牌啊，就係燈牌，因為到時我哋個台會有打光啦。咁我望落去下邊其實係黑色一片嘢嘅。咁我望住下邊黑色一片嘢嘅話咧，你哋有盞燈，咁我就望到你哋。耶哥話佢 emo 啦，emo 做咩？Why emo？Why tell me why？做咩無啦啦 emo 啊？因為阿夢嫌棄你啊？嗱，我冇話佢嫌棄你噶，但係我話你體唔體會到啫，問題嚟噶呢個係。7月4號預期新首批嘅跟報名表選嘅。What do you mean? When you nod your head yes， 用一隻動物形容猛月，我會用綿羊。
我之前係諗過鹿或者綿羊，但係我覺得綿羊好似再啱啲，因為鹿咧好似精靈啲，綿羊好似再懵啲。綿羊。下次見面會係幾時？7月4號。7月4號。7月4。佢係咪問緊我講緊廣東話啊？廣東話。你估下我講廣東話喺咩地區？動漫節偶遇，唔知呢？用一個動物型 cafe 老鼠，因為佢咧係好似 Tom and Jerry 咁嗰隻 Jerry， 真係好似。同埋佢自己都好中意 Jerry， 所以Jerry。熊貓嚟形容夢瑤會唔會更適合？唔會，因為熊貓大隻，阿夢唔大隻。等下先，做乜講咁多英文？Cindy Yoyo is a highly creative and visionary individual who consistently finds inspiration in music creation, sparking fresh ideas and uplifting other members. What do you mean? 想同桌求婚，來吧。Japan。わからないです。5隻手指做5個影相 pose， 啱啱做咗10色咯。早啲入嚟就見到咯。我都真係大隻，冇錯。上次 Winto 話咧，我企喺我啲 fans 隔離影相嘅時候咧，我睇到好細粒。小卓精通咩話？小卓精通廣東話、英文、普通話，冇啦。其他啲係識少少唔精通。仲記唔記得打自己嗰個動作？呢個我覺得呢個勁似一個Stray Kid 嗰首 Maniac， 就 Maniac。精通大話，你又啱啫。小卓識唔識用 Indian accent 講英文啊？Indian accent，Indian accent 啊！你只要將所有 T 咧變咗做 D 音咧，就係 Indian accent 啊。You know？ 已經同我桌求咗婚。Miss 咗阿伯中意食咩？阿伯中意食糖，軟糖。有冇得做得好咧？好咧，做俾你啦。4、3、2。試下用普通話自我介紹啊！其實咧，我係之前有訪問係要我哋講普通話，跟住之後咧，大家都知我嘅普通話嘅。我覺得我名讀普通話係唔多好聽啊，即係大家好，我是黃小卓。揀被男神倒追定係被2025 SGA？ 我俾男神倒追得啦，因為我唔係好識籃球。7月4號公佈首批嘅2期生係有幾多個左右，同埋大概點算？我不知道，我真係不知道，唔好意思。你知唔知呢啲都係你阿伯臨時叫我哋講嘅，即係實質嘅安排咧，我諗阿伯自己都未諗清楚，所以 I'm from Hong Kong by the way。外地人走入嚟睇直播，因為然後就叫 Maniac， 呢個係 Maniac 手勢嚟嘅嘛 Maniac。但係咧嗱，呢個咧係軒仔嘅，然後呢個咧就係 Mint 嘅，所以咧大家冇撈亂啊！我冇撈亂大家嘅專屬㗎，今次係嗱個部位唔同啊，對面呢個係軒仔嘅，對頭呢個咧係 Mint 嘅。可唔可以跳戀愛2、3、1、4？我跳過㗎，等我攞一攞先。咩？爸爸的女神被你吸引，手牽手猜情尋，做你的情人，做你的情人啊！猜情尋，做你的情人。大概咁啦，嘻嘻。
全世界最好嘅籃球員，入到嚟要飲醉酒，唉，唔好意思，我 feel 睇有啲紅，嘻嘻。但是你鬧我表情太過得意。嘉聯似唔似貓？嘉聯呢，其實我都覺得佢好似一隻馬騮仔，佢個樣同埋佢個姿態都好似隻馬騮仔，因為馬騮呢，佢哋嗰個相呢，就係啲五官好大，然後再加上佢隻耳仔又係咁樣突出嚟，好好睇嘅嗰啲精靈耳，所以佢個樣係好似一隻精靈嘅馬騮仔。Peggy 係好多首 Peggy， 我個腦入邊起碼有2首 Peggy。過幾日就考車，加油啊！偷緊隻牛，我屌面齊天大聖，我媽都睇緊 live， 所以唔煮。我擺到㗎嘛，我爸會煮啊。係咁頂到個頂。會7月4號之後仲有冇 event 出？梗係有啦！我哋啲 event 你唔會嫌，你唔使擔心，一定係好多㗎啦，係咪？除咗有咩唱歌嘅方法俾二期生？二期生咧，冬甩行為啊！其實咧，我覺得 Mr. 冬甩嘅嗰個蜜糖波提係超好食，但係我覺得佢最好食同埋好食嘅就淨係得蜜糖波提。如果唱歌 tips 嚟講嘅話咧，就係要識控制，唔好失控。跟住同埋，因為我哋啲歌咧好多都好高音啦，所以咧高音嘅時候咧，最緊要係咩啊？向下，個力要向下，唔好諗住向上。如果唔係咧，就飄走咗啦。所以咧個音咧越高咧，你就要諗緊越向下。阿伯教嘅，share 俾大家聽。有冇合體嘅 gathering？ 7月4號。有冇機會幫你哋出實體專？我覺得係有嘅，但係咧出實體專咧嗰個叫咩咧？營運唔係營運，即係嗰個利益唔係利益，嗰個叫咩？我唔知嗰個叫咩，即係唔係好符合呢個經濟效益啊！諗到個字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出係想出嘅，不過要睇下我哋到時夠歌未啦。所以你都要有一定嘅歌先至出噶嘛。E 人車同 I 人車，其實而家有少撈亂咗嚟搭噶啦。我哋 E 人同埋 I 人都係撈亂嚟搭咯。而家出專係咪有簽售？做咩啊？你係想要好似韓國嗰啲簽售會係咪啊？想聽我哋唱緊急聯絡。緊急聯絡人，我哋唱過喎，突然間醒起，有沒有一絲半秒傷悲啊嘛？我哋商場唱過。要是我今晚已被斷氣，問你可肯即夜乾搭通宵客機？有沒有一絲半秒歡喜，在無人以後來煩住你？若覺得將這責任加諸很離奇，小卓去過歐洲未？去過啦，之前又去歐遊，我 grad trip 係去歐遊咯，同我啲中同。二期生嘅評價會係點？未有二期生出現，我哋仲係遴選階段。住喺菲律賓嘅蜜蜂叫咩名？蜜蜂。想睇邊個轟百幾隻入FS？ 幾好啊！呢個即係我哋係抽籤，唔係抽，即係都係抽，但係你要買一大扎，好似韓國嗰啲咁，有啲商業頭腦啊！唱高音會唔會假聲偏多？唔會。廣東話咧最緊要係咬字同埋
要有你個底聲咯，即係你可以有可能2成係用 mix， 但係唔可以完全假聲咯，因為你完全假聲咧會變米奇老鼠。有冇機會睇大家嘅 solo？ 實會有㗎。覺得佢唱再見唱成點？唔錯啊，OK 㗎。不過咬字要再加油少少，咬字好緊要。參加2期生可唔可以同大家面對現實啦？仲記唔記得 Bubbles 嘅手燈 app 會唔會出？我覺得係會嘅。好似要食飯，仲有飯食。我個劉海係點樣整㗎？我個劉海係咧，其實最緊要個劉海係要夠短咯。如果你太長嘅話咧，佢好容易向晒唔同方向。同埋咧，我每次都係一沖完涼、洗完頭之後咧，我出嚟咧就要即刻吹翻，就即刻梳翻皮音出嚟，跟住吹翻佢落嚟咯，即係將佢定型。如果唔係咧，佢唔會向前，佢會向側邊分，然後你梳唔翻佢向前，就係咁咯。跟住之後咧，你夾嗰陣咧，你要咁樣向就咁夾佢啦，跟住向前夾，然後臨尾嗰陣收少少，然後向前拉，就係咁樣。小菜出門前每次會唔會噴香水？會啊。夏天嚟講係一定要噴，因為我都對自己有啲呢個人護理嘅衞生常識，我都唔想臭親人。劉海成日飛起咁係咪你冇噴 spray 啊？因為我唔噴 spray 咧，就都會飛起嘅。其實不過我有時又覺得，飛起就飛起啦，好煩啊咁樣。我又唔想為咗噴 spray，跟住日日都洗頭，好煩。我覺得係咪中意中分多啲？唔係啊，我係中意有皮音嘅。不過咧喺夏天嚟講咧，有皮音就太麻煩。除咗噴邊隻 spray？除咗係噴公司嗰隻 spray。公司嗰隻 spray 係咩我都唔知。太沉着的話點算？咁就沉迷下去都很愛。下次直播可以順便專區度講聲 share 專區度，有時直播冇 miss 咗。不過我好隨性。唔想噴定型噴霧，好想頭髮。咁呢係咧就試下攞膠水黐住皮音咯。我之前都會用，即係攞膠水黐喺呢個位，嗰啲眼睫毛嗰啲膠水咧黐喺呢度，跟住就攞啲頭髮咁樣撳住佢，跟住佢黐實咧，佢都唔會飛嘅。但係我覺得始終如果你真係好想佢好牢固嘅話咧，就都係要噴 spray 咯。我中意你夠啲，咩意思啊？你有語病喎。參加2期生一定要去7月4號嗎？唔知呢。會唔會 save life？唔會。試下整空氣劉海，其實係唔係唔得？但係咧，因為我頭髮太幼，太過空氣劉海咧，好容易吹散啊。所以咧，我需要多啲頭髮去令到佢成為一個固體。如果唔係咧，空氣劉海一條條咁樣咧，佢好容易周圍飛，佢唔多固定。So yeah 今日好靚女，即係平時唔靚女，係咪咁嘅意思啊？有口音，我講嘢冇口音嘅。Outdoor 表演注意啲咩？Outdoor 表演啦，要注意飲水同埋防曬。定型噴霧點樣噴得實啲劉海啊？你要噴
個頂噴完之後咧，你要向高望，跟住咁樣噴，去噴到下邊呢啲位，咁佢就會實咯。同埋咧，我啲牙好靚好白，玩嘢啊！我啲牙好黃啊。係啊，我阿媽仲未煮完飯，其實唔係，係因為我細佬未翻屋企，我要等埋佢開飯。然後最衰都係佢啦，唔翻屋企。平日可唔可以戴呢個頭箍？好熱啊！同埋我本身唔係中意 Hello Kitty 嘅。我做埋咗7月4號張飛，好啊！7月4號見。好期待啊！7月4號。口音呢方面唔係跟你學，跟譚姐姐姐。開到幾時？開到我細佬返嚟。我其實都有啲肚餓，我都想食飯，但係佢都未返嚟。我之前戴嗰副眼鏡有冇度數？冇啊！但係我本身係有近視嘅，即係我係有一個有度數嘅眼鏡。中意迪士尼，我中意迪士尼嗎？我中意迪士尼嘅氣氛。然後我記得我細個好中意聽迪士尼啲歌嘅。跟住細佬幾時返嚟？我唔知啊，我唔知佢幾時返嚟啊！快啲返嚟，我好肚餓啊！跟住我好中意，我記得我以前係好中意聽長髮公主啲歌，因為我覺得呢個全部都好好聽。即係如果你叫我揀咁多個公主入邊嘅話咧，我會揀長髮公主 Rapunzel。跟住其他嘢嘅話，我就都係合啦。有幾次都見到我，會唔會想同 A-list 合作 ？A-list 有合作當然係好嘅，我完全係 open to any kind of 合作嘅。問下佢哋咯，你幫我問下唔該。體重有冇5字頭？冇啊，梗係冇啦。問下阿 Cedric， 問下 Cedric 啦。係讀 Cedric 定 Cedric 啊？Cedric 啊，嗬，Cedric。一期新出到嗰啲練習生會唔會出到？會啊，視乎情況而定咯。其實係因為要睇下 ready 唔 ready 啊嘛，冇理由拱佢去死嘅。有冇中意韓團同日團？我係中意好多韓團嘅，嘻嘻。我由以前開始，中學嗰陣就中意 Shiny。我第一隊入坑嘅就係 Shiny 咯，跟住之後咧。又中意過 B2B 啦，跟住又中意過 BTS 啊，跟住之後咧又中意小時啦，跟住之後又中意 aespa 啦，又中意 NCT 啦咁樣。我覺得我係少少嗰啲咁啊 Pink Blood，即係 SM 加嘅出嚟，我都覺得唔錯。自從嗰次喺旺角快閃打卡，我都冇睇過。旺角快閃打卡，旺角快閃打卡 ，Shiny 好耐啦，小出得係啊 ，Shiny 係我嘅畢生至愛，即係唔會變。不過嗰隻鍾意係已經變咗做咧。唉，你哋幾時結婚啊？你哋已經差唔多年紀啦，咁樣咯。花心就跟我學，我唔教人花心啊！旺角打卡都冇搶，idol 我還好。有人鍾唔鍾意 Boy Next Door 同 Blackpink？ 我兩個都還好。因為我覺得對我嚟講咧，最緊要係首先啲歌要好聽，所以咧如果啲歌唔好聽咧，我好難會鍾意一團嘢。7月4號會唔會宣佈第3團？呢啲咩問題啊？蔡仲鍾意 aespa 都係 SM， 係啊，小蔡都係我哋。唉，講呢啲。近期會睇邊個演唱會？近期好似冇喎。會睇呢個叫做 IDG Bubbles 偶像女生嘅演唱會啊。NMIXX 我係覺得佢首 Heavy Serenade 係幾好聽嘅。
但係啲人都好靚女嘅，但係未去到煩咯，未煩，冇煩。我而家你明唔明啊？你過咗某一個年紀咧，即係你唔係嗰個青春期嘅中學生咧，你就會冇咁容易去犯上一個團咯。我自己覺得。同好小腸早晨，多謝拼得是必須的，係嘛？我覺得我有咯。Hi Hi 陳生我唔敢講。幾時先出 Lemonade？ 我覺得唔好聽啊 Lemonade。鍾唔鍾意 Baby Monster？ 一般般咯，我覺得，因為我覺得啲歌冇乜驚喜，所以我唔係好鍾意近期啲歌嘅 trend 咯，即係有啲念經咁嗰種飯菜 only 好。即係咧咩？I'll make you lemonade, no way, no way. I got no ETA, TA。仲有 It's me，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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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t's me。我唔知啊，我唔係好中意呢類型嘅歌。跟住同埋 LE SSERAFIM 本身又係啦，即係 boom 巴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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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don't know。我已經應該話係我已經唔係嗰個，我跟唔上潮流。其實唔係佢哋嘅問題，係我跟唔上呢個潮流。小卓中意收啲咩嘅禮物？我中意啲實際啲嘅嘢。魔符神同波加麥我都中意㗎。幾時先第三隊？我唔知喎。要問阿拔哥，呢樣嘢係唔係可以一出就可以出到嚟㗎？呢啲又要準備啦，又有首歌啦，跟住又要有詞啦，跟住要錄音啦，仲要拍 MV 啦，好長，好漫長嘅，知唔知啊？你第一首歌咧係特別難搞啊！雖然我哋嗰陣準備咗2個禮拜。Triple S 咧，我係覺得啲歌我幾好聽，我幾中意佢一最開頭，同埋啲人咧越睇越靚咯，我覺得。除咗中唔中意收信，我會睇㗎，所有信都。我記得之前咧，我生日嗰陣，雖然唔係親手信，但係咧我有收到幾個message 俾我咧，係打咗千字文。講緊嘅千字文係真係千字文，好長好長，我全部睇晒。跟住我係睇到有少少忍唔住想喊，因為真係好窩嘛，成件事明唔明？話佢嘅好想我細佬翻嚟咩？我細佬翻嚟我就食 live 噶咯喎，求掟出去啊！對你每一日靈為玉碎，掟出去。Con中意食邊間 canteen？成日喺 campus 求生嗱。其實我覺得咧，以喺 campus 入邊食飯嚟講咧，你都係純粹為快嘅啫，你都唔係為好食噶。我覺得 Con U 啲 canteen 咧，你要好食嘅話咧，就好似還好，冇一間真係特別好食咯。所以我嗰陣咧，多數都係食 SU Can 咯。但係咧 SU Can 咧，我係有親眼目擊過一隻老鼠，都頗大隻嘅，直接喺正門入去咯，好似當咗入佢屋企咁樣咯。佢直接喺度 zoom 入咗去，跟住嗰日我係冇食到 SU Can 嘅，有啲驚。你等我陣，我去抄一抄 Marvy 先，佢幫我頂一頂檔啊！哎呀，Marvy，
喺度。Marvy， 嗱 Marvy 咧唔係 stay 到好耐，佢唔係 stay 到好耐嘅啫，佢好快會走嘅，佢唔係好中意俾人攬住啊嘛，係咪啊 Marvy？ 望下 Marvy， 你望下佢樣，好啦，佢要走啦，係咪啊？點啊你？佢坐咗喺門口，跟住做咩 Marvy？ 好，成功咗，抱咗佢返嚟一陣。加時 Marvy， 俾個心心嚟啊！識唔識俾心心啊？唔識俾心心。鼻屎都係。好啦，要放佢走噶啦，如果唔係咧，佢嬲，佢覺得好煩啊！而家。好啦，再見。係咁啊，貓咧係唔可以強迫佢嘅，知唔知道？佢會嬲㗎，好小氣啊！要唔要唱緊急？原來人唱咗啦，啱啱唱咗啦，你唔聽。Marvy 係一隻好有性格嘅貓嚟。幾時出新歌啊？好快會出噶啦！呢啲事入邊最中意邊個？我冇中意邊個。Hi， 鼻屎啊！鼻屎！你拋佢過嚟嘅，鼻屎喺度啊！鼻屎，對啦，點啊鼻屎？鼻屎你跳得好快喎，個心。噔噔，佢有黑掹掹，我有黑掹掹，睇唔清佢啦。呢隻係鼻屎，叫埋鼻屎。鼻屎咧同 Marvy 咧係兩個極端嚟嘅。鼻屎咧就係好鬼熱情啦，係咁追住你啦，好中意食嘢啦，乜都食噶啦。跟住咧，去咗邊？鼻屎，你好凍啊！你咪好凍啊？去邊啊？喂，等下先，我安置好鼻屎先有。佢有幫我代班啊！啱啦，鼻屎，我哋翻嚟啊！呢度。媽。OK， 送走鼻屎，佢有啲凍啊嘛，鼻屎怕凍。哎呀，鼻屎係咯，佢係一個極端咯，同 Marvy 咧就好鬼挑食嘅，咩都唔中意食嘅，然後咧就好鬼冷淡。鼻屎咧就係好鬼熱情啦，熱情到一個恐怖嘅地步。聽到鼻屎，因為佢真係叫鼻屎啊。佢個名真係叫鼻屎啊！唔好問點解，因為我細佬改嘅。我改隻貓個名就叫 Marvy， 幾咁好聽。然後佢改隻狗個名做鼻屎 ，Marvy and 鼻屎，有齊兩個性格係咯。見你幾次開 live，屋企啲燈光咁暗嘅，因為我住暗啲，我唔係好中意太光。兩隻加埋就係我。Maybe I don't know。
我啲波間晚係遍佈呢間房嘅，之後求其都可以掹隻出嚟。呢度有一隻 School。我中學咩 electives？ 我中學係Bio、Physics 同埋 BFS。新歌 MV 好似做咩？教下新歌嘅手語。向着前，漸漸成形的心，向着前，再漸漸成年的我，向着前，抬頭是新天，抱住我舊記憶，再多一次，再會吧。貝斯同啤牙打交邊個會贏？貝斯好好動啊，啤牙都唔喐嘅。點解唔反抗貝斯呢個名？因為我覺得冇所謂啦。佢想叫貝斯咪叫貝斯咯。冇燈光都拍到佢，有 filter 啊嘛，落咗 filter 嘅。教你讀書，其實咧，我想講咧，讀書你知唔知最緊要係咩啊？最緊要咧，你要聽書啊！我唔係講笑㗎，因為咧，我係屬於上堂咧，我係唔瞓覺嗰啲人嚟嘅。但係個原因唔係我唔眼瞓，而係我唔知點解咧，我喺學校係瞓唔着嘅，即係我會攰，我會想卜低一陣嘅，但係我唔會瞓得着。咁所以咧，我就逼住我自己上堂聽書，一路聽，跟住所以咧，如果你日常唔聽書咧，你自己溫咧，其實係會困難好多，因為你唔會一嘢記到噶嘛，你要有嗰個複雜嘅嗰個過程，即係你要聽咗書先啦，然後再自己溫啦。咁呢個係已經兩個 process 嚟噶啦。咁如果你上堂冇聽書，你冇聽到老師解釋嘅話咧，咁你自己溫咧，你個理解有機會錯咯。其實係就係咁。跟住同埋我係好中意寫 notes 嘅人嚟嘅。我唔知而家興唔興寫 notes，但係我係好中意寫 notes，即係我係咪都要寫 notes 嚟嘅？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儀式感，即係我覺得我有寫 notes 先叫有記啦。咁但係我寫完嗰刻咧，其實係要再睇嘅，因為唔係寫完你就會記咗入腦啦。果然係 happy 點啊，老師嚇！即係你寫完 notes 嗰一下之後咧。因為你自己整理咗啊嘛，你將佢變成一個 point 啊，或者你中意畫 mind map 啊，或者一個 tree 咁樣。anyway， 總之你中意點樣寫就點樣寫啦。咁幫助到你記就 OK 啦。咁嗰陣咧，我自己係好中意寫 mind map 嘅，即係我係例如我讀 bio 嗰陣就講話呢個器官咁樣啦，例如呢個 heart 咁樣啦 heart 咁樣啦，咁我就會再延伸出去 heart 嘅嗰個 muscle 係咩 muscle 啊，或者再延伸出去佢嘅功能係咩啊，跟住之後佢有啲叭叭咁樣咧，即係一個 mind map 咁樣咧，你成個一望就好一目了然咧，咁你就會我自己覺得記得好啲咯。跟住之後咧，我自己係習慣我一次過寫完一課先，寫完一課嘅 notes 之後咧，我就會停一停，跟住再溫過，由頭溫過，由我一開頭寫嗰度，然後就攞另外一個嗰個叫咩啊 highlighter， 再睇緊 highlighter 咧，再 highlight 翻我寫嘅重點，即係我一路睇翻我寫嘅 notes，然後再 highlight 啲重點，咁我就做咗第3個 process 咯，即係我有上堂聽書啦，我有寫 notes 啦，然後我再溫翻我自己啲 notes 3次咯。咁嘅話，我覺得會易記啲，同埋你會真係溫到入腦咯。中學嘅成績點？我中學係屬於中上咯。不過我都 agree 咧，上 history 堂係比較攰。但係咧，我要嚟。我之前 history 咧係有試過 test， 係咪 test 咧？好似係 test 定係 exam， 唔記得咗。我試過攞滿分。雖然我最尾唔係揀 history 嘅，即係我記得係中3嘅 history 啊，因為我冇 take 佢做 electives。小卓卓收翻埋。Hello，
Bio 超多嘢背，其實 Bio 啲嘢咧，我覺得唔算係真係背咯，佢係一個有冇背咧？其實都有少少背嘅成分嘅，但係佢係一個叫咩咧？邏輯嘅嘢嚟㗎，係咯，我覺得係一個邏輯嘅嘢。中意波加曼定係鯊魚貓多啲？我會揀，我係中意波加曼多啲嘅，但係鯊魚貓我哋中意嘅，因為佢係一隻我覺得好靚嘅貓。今晚食咩餸？未知。生物定係物理多啲？生物。物理我覺得好難嘅，其實因為，但係咧，我覺得我物理係我中學算教得幾好咯，因為我個阿 Sir，因為我哋係有兩班嘅 physics 係有兩班嘅，兩班係唔同阿 Sir 教啦，即係全級有兩班嘅 physics。咁我嗰班個 physics 老師咧，佢係會印 notes 俾我哋嘅，嗰啲 notes 咧就係佢上堂會用啦。咁所以基本上我哋冇開嗰本書嚟睇，我哋 physics 係有本 textbook。但我哋係冇用嗰本 textbook，我哋係睇佢印俾我哋嘅 notes 啦。咁但係佢啲 notes 咧係有空嘅，即係有啲字佢係唔會寫入邊嘅。跟住之後佢就一路上堂，跟住就一路同我哋 go through 啲 notes，跟住我哋就一路寫。咁所以變相我哋讀咧係有少少似雞精班咁樣咯。不過咧我 physics 係有補習嘅。我中六嗰陣先補習嘅，但係最尾有5 中史我唔得，我背唔到中文，因為我唔識寫字中文字。英文啊我可以拼音出嚟，但係中文字咧嗰啲筆畫啊嗰啲嘢咧，我覺得好難記嘅，所以我係唔中意中史。扮下飛鼠啲金句，飛鼠係咪咩咪嗲咪嗲？係陳黎先生代拍聯盟成員向翠問安。辛苦晒，小徐理科人係啊，我係理科人嚟㗎，嘻嘻，係咪睇落唔似啊？我係都幾中意讀理科。英文點拼音？英文啲字係可以拼音出嚟㗎嘛？咁因為佢本身嗰啲字係拼音嚟㗎嘛，即係例如 however 咁樣，你會拼到係 how， 跟住 a， 跟住 va， 跟住再拼個字出嚟，就係咁。香港讀書中介中文點解唔得？我係喺香港讀書，但係咧中文字我覺得係難記過英文字咁解喎，冇咩點解嘅。可能因為我比較接觸英文多啲，因為我小學係英文小學嚟嘅，跟住我身邊啲同學都係講英文。咁當然我唔係一個淨係講英文嘅人，因為我母語都係廣東話啊嘛。咁所以我雖然上堂或者同啲同學傾偈嗰陣係會用英文，但係我英文其實唔係真係特別好，只不過係我用英文嘅嗰個頻率係多過中文。咁所以咧，變成我中文會比較差啲。咁我讀書，我真係讀嗰啲書睇書，我又係睇英文多，跟住寫嘢又係寫英文多。咁所以自然我就會覺得英文會易啲。文言文真係唔得，我不行啊！文言文真係好難。我係讀英中，卓 BA 有啲咩心得啊？我唔記得咗 elective 係揀咩，我好似係揀 finance 定 accounting 嘅咧。I forgot。但係我記得我係讀 BA 咧，有樣嘢就係你冇諗住條數要巴，條數咧有機會係唔巴，但係咧唔巴唔代表你會0分。最緊要係你中間啲 step 咧有邏輯，咁樣咧你顯示到你計數嗰啲嘅嗰個邏輯，佢就喺嗰邊加分俾你。所以我記得咧，我考 DSE 嗰陣咧，我係考嗰下咧，我仲諗緊，因為我最尾一科係 BFS， 但係咧我已經係一個放假嘅心情啦，我冇去讀，我冇去溫，我冇去認真去睇嘅，跟住之後。我就去考嗰陣咧，我就用翻我以前嘅嗰種記憶去考，我就覺得係合啦。只要你唔好執着於一定要去巴到條數就 OK 咯。我自己覺得 BFS 係一個好講求心理素質嘅一科，
嚟嘅，因為咧你一唔巴咧，你就覺得自己好似所有嘢都做錯咗，然後你又會再嘥時間由頭開始再嚟多次，跟住咧就又再嘥咗好多嘅時間，然後就完咗啦。但係咧總括嚟講，其實 BFS 係應該比較上易讀過其他理科咯，我自己覺得。我覺得星期一考地理溫書，地理嚟講咧就背嘅啫。其實我自己覺得，因為地理係其實好多係 common sense。因為我有印象，我認為個地理好似都要計數喎，係咪？要攞個兩角器係嘛？係嘛？好似係。但係咧，我覺得地理就大咗步，等陣，大咗，どうせ勝たない、傷つかない、どうせ勝たない、泣かない。我都覺得地理係死記咯，因為佢嗰啲嘢係你唔會可以用，因為有啲專業名詞係我覺得你要記，但係咧佢好多嘢都 kind of 有少少 common sense 嘅，即係你可以沿住嗰個邏輯思緒可以揾到個答案出嚟，同埋佢係一科你想吹水都有機會可以攞到分嘅一科咯。我自己覺得物理就係聽天書，係嘅。物理咧，我覺得最緊要係你識做題目咯。其實more than你去理解個原理，你只要識做個題目，其實你就可以攞到高分。物理係呢一科係一個咁樣嘅課咯。我以前個老師教我就係，例如你睇嗰條題目啦，跟住咧你就去 mark 低佢嗰條題目，佢提供咗啲咩俾你。例如最簡單，你計 force 嘅都提計 force， 咁你咪 mark 低佢究竟俾咗啲咩嘅資訊咧？即係例如佢有 mass 嘅，你就圈住佢；佢有 acceleration，你就圈住佢。咁你就執藥咯，你就記晒啲 equation， 然後你就執翻去某一條 equation 入邊就計出嚟咯。我嘅方法係咁，所以物理係執藥同埋記 equation。Bio 邊一課最有趣啊？Bio 邊一課最有趣？我覺得畫圖咧係最冇趣嘅，因為我最唔中意就係畫圖，好辛苦。跟住，因為我記得畫圖嗰陣咧，我個老師好嚴格嘅，佢咧係即係例如你畫一個 cell 啦，個 cell 咧係唔可以有缺口啦，因為 cell 係唔會有缺口啦。即係你用鉛筆畫嗰陣，你係畫得好仔細，一個筆跡係要係咁一個好靚嘅一個埋口嘅一個狀，但係咧嗰個狀咧嗰個形狀咧又唔可以好規則咯，因為 cell 咧係唔規則嘅，you know。上個禮拜海港城世界盃見到啦，多謝。如果我最中意擺我係咩？我其實係最中意讀人體解剖類嘅嗰扎嘢。Physics 邊一科最難？好似係我覺得去到磁力嗰度，我覺得有啲難。磁啦，磁電嗰扎嘢，我記得我撈得好亂。即係呢一個，你咩咩 left hand Fleming rule 個 right hand Fleming rule 嗰啲咧，好亂到我咧。不過之後都係讀佢嘅。咁咯，我都唔知。但我記得有一個都好難嘅，去到後邊咧，我記得佢教天文嗰啲嘢嗰陣咧，其實佢係冇教晒咯，即係佢會同你講話，嗱，你記呢度就得噶啦，之後嗰啲咧你哋唔使學住，所以唔使記，唔使知咁樣。咁所以就OK，咁我就淨係記啲 equation 咯。解剖老鼠，我嗰邊冇解剖老鼠，我嗰邊淨係得牛眼，好臭，同埋豬肺，都好臭，係咯，細佬仲未返嚟，我都想食飯啊！依家講到聲都沙陰公，但係我知有啲學校係可以解剖青蛙咯。
牛眼係幾好玩嘅。Hi 夢，唉，突然間諗翻起中學回憶添。我遲啲會翻中學咯，by the way，都好期待可以翻中學。好耐冇翻去啦，因為都隔咗6 年啦，6、7年啦。中一未有咁多嘢去玩，加油啊！中一先啱啱開始就唔係講笑。我覺得之後呢，算唔算好玩呢？一半半啦。你中意嘅話就好玩嘅，唔中意就唔好玩。但係我覺得最辛苦嘅係中3嗰年，因為你咩都要學，你咩都要經歷咗先。中3係最攰咯，我自己覺得。跟住我自己咧，因為冇讀 Cam，我覺得 Cam 好難，但我發現 Cam 係好有用啊！即係上到大學之後，好似好多科咧都會諗到去 Cam，尤其是如果你係想讀科學類嘅嘢，基本上 Cam 係走唔甩咯。Physics 有機會可能走得甩咯。唉，中三真係加油！中三要揀科好困難。我建議你哋咧，如果真係去到呢個揀科嘅地步咧，其實係你諗定自己會想讀文科、商科定係理科先咯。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分水嶺。因為如果萬一你想我播到幾多點，播到我細佬翻嚟，我想開飯，我想食飯，我細佬未翻嚟，我食唔到飯。我而家中一成績唔錯，但係驚以後會下滑。中一其實係一個入門嚟嘅啫，我覺得佢係未正式踏足呢個中學世界，我自己覺得。因為以我嗰邊咧為例咧，我覺得中一係你仲可以用少少小聰明嘅，即係你仲可以，如果你小學嘅底打得好咧，你中一仲係可以 hea 下 hea 下咁樣。但係咧，你上到去中二咧就完全唔同啦，你冇得唔去努力咯。即係你就算中一成績幾好啦，你中二都有機會唔同晒，所有嘢都咁，所以夢夢啊，阿夢咧，阿夢，阿夢，哦嗨，唔呀，我今日見到細佬喎。嚇？我知啊，我知啊。佢有冇同你講？冇啊，佢未翻到嚟啊。哦，我都想佢快啲翻嚟啊！我等緊食。咁啊一上扶手電梯，你個咁熟面口嘅？你今日去咗嗰邊行街啊嘛？係啊，搞笑。有冇買衫啊？買咗條褲咯。但係嗰條你唔係同阿 Cindy 阿 Sa 佢哋一齊買嘅咩？但係你自己行。我啱先本身佢哋做緊嘢啊嘛，跟住我咪去咗 Cotton On 先咯。但係等咗佢哋勁耐之後，我一邊試我，跟住咧我試完咧，再試多輪，再試多2、3、4條褲。佢哋試完啦，佢哋都未到，咁我就走先啦。哦，你揀好啦。因為咧，我本身都諗住同佢哋行啦，但係我諗下，我又要翻屋企食飯，跟住然後佢哋又未拍完嘢，咁我好似要等好耐喎。咁我點知真係好耐，就等咗好耐啦，所以我就翻屋企啦。我真係好聰明。好彩你冇等佢哋啊！可唔可以上下心心啊？拜拜。心心。耶！搞笑，我都睇唔到 comment 添，睇下。睇唔到啊？我要睇手機咯。哦，我懶得錄啊，其實。唉，翻嚟未？我10點都仲未食到嘢。總之我就真係食咗個粽先啦。卓越世一。大冇電啊！今日端午節。係啊。好多人，條街好多人啊！好多人啊！夢想要專屬。我 send 咗個 post 出嚟啊嘛 ，Brandy 要排。我見到啊。條龍啊！我見到啊。好彩冇去啫。你哋叫我教你 scuba 呢個？呢個叫 scuba。係啊。其實我唔知點解佢叫 scuba，but anyway。原來呢個冇有名。係咯。好似 6-7你朋友。
我識 Seven Candy。阿夢可唔可以扮耶哥？耶哥，耶哥哥點點扮？笠晒成個樣咯，戴口罩，笠住頂帽。戴條褲冇戴口罩。係。除同夢中意食咩種？我冇食啊，我冇食。我今年冇食啊都，但係我係中意食。我細個中意食鹼水粽，但係而家中意食鹹肉粽。鹼水粽係咪真係甜嗰個啊？係啊，飲砂糖嗰隻咯。打咩？打咩啊？打咩？好難食喎，甜嘅粽。好難食喎。好好食噶喎，鹼水粽，飲砂糖。打咩？我中意食綠豆、紅豆咯，紅豆粽多啲咯，通常。咩嚟㗎？紅豆粽？但佢係鹹嘅，佢係出邊嗰個糯米，跟住夾雜住一啲紅豆喺出面，跟住入邊啲鹹係都係嗰啲咯。即係有嗰啲滷肉啊，跟住又有冬菇啊嗰啲。但我唔中意入邊嘅鹹蛋黃咯，我會不走佢。我都唔係好中意鹹蛋黃。係。甜粽邪教，甜粽點會係邪教啊？邪教。鹼水粽嚟嘅呢個係特色嚟嘅，我覺得。唔得。因為我覺得周圍都會有鹹肉粽，但係唔係周圍都有鹼水粽。鹼水粽好難食。阿夢好似好 I， 阿卓好似好 E。但係其實佢都係 I 人嚟。我都係 I 人。營業模式而家安。紅豆粽邪教啊！點會係紅豆㗎？粽差唔多啫嘛。鹼水粽都可以落豉油，呢個先係邪教咯！鹼水粽落豉油，黐線㗎！鹼水粽一定係砂糖。係應該係綠豆，個唔係應該係綠豆。綠豆、紅豆我都有食咯，但我覺得紅豆好食啲。其實係因為街市淨係買呢兩隻粽，咩得冇買，所以我屋企人會自己包嘅咯，我阿婆會包粽食。夢同埋除咗嘅 MBTI 係咩啊 ？MBTI 係 ISTP 或者 J 咯。我係 INTP， 我都覺得阿夢係 P 其實。但係如果你唔 mark 低啲嘢咧，你就會好易亂，所以我就會 mark 低啲嘢咯。我都會 mark 低啲嘢，但係以決定嚟講，即係落決定嘅話咧，都係比較即興咯。落決定我又唔中意即興咯。咁你有可能係 J 人都有。但係我又唔係好整齊咯，所有嘢。即係通常去旅行咧 ，J 人咪要 plan 晒所有嘢，着咩衫，着咩衫我會諗定嘅，但係 plan 嘢行程嗰啲我就會睇會有咩餐廳想食，跟住擺喺個收藏夾，跟住但係我唔會話今日食咩，聽日食咩，我淨係會今日睇下想食啲乜嘢喺個收藏夾度碌，跟住想去邊咁就喺嗰度碌咯。咁其實都算 P 嘅，因為我都係咁。係啊。味道好 J 咯。係啊，即係又有啲 J， 又有啲唔係好 J。唔係好 J。即係你會收埋相，你會穩定有咩想食嘅。但係你又唔會真係 plan 定嗰日中午食咩，夜晚食咩，第二日中午食咩，夜晚食咩。仲未食飯？係啊，仲未食到飯啊。我食咗啦。我係最早走嗰個，但係我到而家仲未食到飯啊！搞笑，好慘啊！我都係想食個飯啫。新歌有啲咩感受或者感觸？新歌再見。阿夢話咩啊？有咩感受？有咩感受？好少感受。佢好少感受。通常都係工作 mode 咯，要錄音你就工作 mode，跟住要 show 啦你就工作 mode。佢隻眼又轉，新歌，新歌咧，我係覺得幾輕鬆喎。
呢種唔感覺咯。使唔使跳舞係嘛？係啊，除咗同我平時食飯多唔多選擇困難症，其實還好，唔係好選擇困難。因為我可以食嘅嘢好少，嗯好我有啲揀飲擇食咯，我覺得嗯，我唔食即係甜品嗰啲又唔食抹茶，又唔食榴蓮啦，又唔食好多嘢咯，椰汁挑食啊嗰挑食，啲我又唔食。係挑食挑食。同埋咧，我真係譬如麥當勞嗰啲咧，我係食開一個包咧，我就一直食嗰個包咯。嗯，除非佢出一啲新包，跟住我覺得都有啲興趣，我就會試下。但係嗰啲通常都係限定包，如果冇限定包咧，我就永遠都係食開嗰隻包咯。我同意。但係我係好中意試新嘢咯，即係如果佢係一路固定出嘅，我就唔會想試咯。但係如果佢係新出嘅，我就會想試下咯。係新出嗰啲就會想試下。Wow 醬有冇食？新嗰隻 Wow 醬係咪唔同嘅味啊？啲人話似 wasabi 咁。好似係華沙別味，我想試。哦，有啲想試添。哇！但我一開頭唔係話係芫茜味咩？定係咩味？最開頭係芫茜味啊，其實我覺得 OK 噶，我中意食芫茜。我都中意食芫茜。玩做一個動作，一個配音，係咪真係我哋條 news 嗰個啊？係啊。我開飯啦！突然間，當我細佬翻咗嚟啦咩？我聽唔到聲嘅。我終於可以食飯啦，係咪？係啊，好似話好辣，好辣。Wow 醬啊，應該講緊。哦，wasabi 好辣。嗯，wasabi 其實我覺得唔辣。好啦，開飯啦，拜啦拜啦拜，再見。拜拜。我中意食飯啦， Yes。食飯食飯。